含辛茹苦。下面隻腳，我哋鞋都變咗咁啊！激車，依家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灰佬。今日咧，我想記錄一下自己，因為咧，我要去挑戰一樣我近乎未試過嘅嘢，就係爬山啊！而且我要爬嘅呢一座山咧，就係毛里求斯其中一座最靚、最具代表性嘅山，個名叫做 Lupus。拇指山，佢嘅高度咧係海拔812米，喺毛里求斯入面第3高嘅山。因為佢嘅山頂咧好似舉起咗嘅手指公咁樣，咁所以咧佢就叫做拇指山啦。咁點解我話我係近乎未試過爬山，而唔係從來未試過呢？其實我之前咧都去過澳門嘅松山嘅，因為我本身澳門人啦。但係其實松山咧佢係得海拔90米，所以我都唔敢話我有爬過山咯。可以話係行過下樓梯咁樣咯，其實我都好緊張同埋好驚嘅，因為咧我男朋友係唔會同我一齊去啦，因為佢好驚蟲，City Girl 嚟嘅，咁所以我係有諗過放棄唔去爬嘅，因為自己一個真係會驚冇乜照應咁樣咧。但係好彩嘅咧，就係我係前幾日問咗喺毛里求斯唯一一個廣東話朋友 Lena， 咁佢一口答應咗，咁即係有2個人咧，我就覺得可以起行啦咁樣。咁我轉個頭咧就可以同佢一邊爬山啦，一邊訪問下佢喺呢度住咗咁耐嘅一啲感受啦。咁我哋轉頭喺入口見啦。好賤咯，我都驚着啦，我都去爬啦。點解你唔同我去喎？點解唔答我啊？因為你知道我 roll 緊，即刻冷氣嘢喺度。我一 cut 機即刻鬧我㗎啦，即刻笑，即刻笑。我只可以 roll 機嘅時候鬧佢嘅啫，平時 cut 機佢鬧我咯。我哋已經到咗啦，咁我哋仲提早咗少少，咁趁呢個時候咧就補下啲防曬啊，補下啲。Oh my god！ 我成個3米都係防曬依家。我轉頭再同大家傾啦。我而家連嗰個相機個 mon 都防曬。Oh shit！ Hi， 呢個就係我喺毛里求斯嘅唯一一個識講廣東話嘅朋友。你都係我唯一一個識得講廣東話嘅朋友。Hi， 你今日男朋友會唔會一齊去啊？佢會啊！你睇佢一雙裝扮就知佢準備。我見到佢呢個 look 好好啊，即係代表我哋今日有個男丁喺度啊！真係有個男丁。我哋唔會死嘅，佢從軍嚟嘅，自己生火嗰啲人。OK， 好，冇問題。咁你可以走㗎啦，驚蟲嘅廢物。好慘佢知道咗你會陪我之後，佢超開心啊！因為佢唔使揀你啊嘛。佢都冇諗住嚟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就諗住自己嚟。我就可能未必拍落呢一集，所以真係好多謝你哋咧，成全咗呢一集啊！挑戰自己，你咪都第一次爬山啊？喺呢度？我係啊，不過佢唔係咯，佢已經行咗最高嗰個啦。但係佢係嗰啲咩山，佢都可以自己去行嗰啲咯。佢自己行都得。佢自己行啊，因為佢知我頂唔順咯。哦。我情願算到你自己去啦，都唔好阻住佢。你就係我男朋友個角色啊！咁所以如果今日唔係我特登邀請你嘅話，你係咪應該短期內都唔行住？我本身諗住冬天嘅時候行最高嗰個嘅，但係真係諗住冬天先啦。咁呢個就係好啱啲 beginner 去嘅。佢話係咯，但係你信唔信佢啊 ？Hi。點稱呼？JB。我叫 JB 啦。係佢之前都係香港一段時間㗎嘛，留過。住咗香港4年咯，所以佢識少少。呢度啊，個手指公啊，可唔可以正確嘅發音啊 ？Lupus。好，咁我哋行啦，拜拜。去飲咖啡啦。係啊，佢好開心咯，佢終於可以嘆冷氣啦。好似自己一個一陣。大家應該都見到塊板裡面有4條路線，咁因為我哋3個人入面有2個係 beginner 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選擇咗最簡單嘅呢一條綠色線去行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佢中意行山，咁佢就可以裝啲水入去。哦，然後就係咁樣飲就飲。係啦，正常應該係嗰個本身個背囊有條管咁樣樣。哦，哇，好正！呢個係尿袋啲 friend， 不過係調翻轉嘅，即係佢吸入嘅。多數我哋呢啲爬山嘅新手就係裝備撚咯，乜都有啲，乜都有啲咁樣。我連生果都帶埋嚟。我都有帶零食咯。大家見唔見到前面啊？阿 JB 哥哥已經即係仲係非常之 chill 緊。佢仲係一邊做緊嘢一邊行咯。係啊，我哋喘緊係行咗幾耐？10分鐘都冇係嘛？冇5分鐘啦。同埋我想講啦，呢度咧地下有啲小溪喺度，所以大家行呢啲山嘅時候咧，要小心地滑咯。不過而且我見到呢對鞋咧好新喎，真係
多數行山行得勁嘅人咧，對鞋都係偏污糟噶嘛。就證明咗我好乾淨。係啊，證明咗你好少行山。開頭行嘅時候咧，我哋仲有講有笑，好似啲小學雞去旅行咁樣咧。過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就發現開始難啊啲路。我哋見到條路咧已經開始好斜上去啦，同埋條路咧越嚟越濕咯，因為好多水流緊落嚟。我想講話，我男朋友睇到呢條片咧，一定好慶幸自己冇嚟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挑戰嚟，同埋咧，即係一場嚟到毛里求斯，你冇理由唔睇下呢度嘅大自然風景㗎嘛。係啊，我都覺得毛里求斯係一個，即係如果你係想好嘆世界嘅話咧，你就買呢個嚟嘥錢啦。即係想純度假嘅話，可能有更好嘅選擇。嚟毛里求斯咧，其實就要望望呢啲大自然嘅風光。我想講，如果得我哋兩個嘅話，都唔知點喎。好彩 JB 有跟嚟咋 ，Thank you JB 。我真係覺得咧，我有問你一齊嚟咧，係我呢個係啊人生其中一個好啱嘅決定啊。同埋依家上去咧，我覺得都未算係最難啊。我覺得落嚟應該最難咯，係嘛？重點係佢好勁，佢玩緊電話，佢可以喺呢座山入面玩電話，好勁啊！有青蛙仔啊！唉，我哋咧啱啱係大概3點鐘出發啦，依家係3點12分，行咗12分鐘咧，我已經覺得係非常之辛苦，含辛茹苦。成長嘅過程係一定痛苦㗎。其實我覺得辛苦唔緊要，最緊要我哋要安全就得啦。即係好似我咁冇爬過山嘅朋友咧，嚟呢座山嘅話咧，係一定必定要有一個有經驗嘅人帶住咯。哦，好香，好香，好香！我覺得應該真係食得嘅。清甜，清甜。知唔知？驚唔驚食？So precious。 OK 喎，其實。甜甜地咯。嗯。好似 You 陳 said 生 the 姐 city 呢 is fun. 個，但係佢唔似番石 It's 榴 not 嘅 too 味咯。sour. 係咩味咧 ？It tastes like something but。黃皮。黃皮嗰啲味。好似。Yellow skin. So it's a kind of fruit that you can find from the supermarket from time to time, but not all the time. It is in brown color, and it looks a bit like this, and it tastes exactly the same. 我哋嚟到一個呢個算係中間位啦，咁咧佢綠色呢個位咧就係代表即係貨簡單嘅，就會去到呢個係咪登頂位啊？呢係啊，個我哋個目標就係嗰度啦。黑色的話，我哋應該唔使翻屋企咯。OK， 黃色、紅色同埋黑色咧就係代表難啲嘅，就係向呢條路進發。咁我哋第一次冇咁猛烈啦，頭先上山嘅時候咧，先讚完佢哋係乾淨咯，跟住一陣間對鞋就變咗咁，我哋鞋都變咗咁，我條褲就咁樣啦，一條鞋咁。搞唔掂。跟住阿 JB 心諗呢啲係 City Girl 先會諗嘅啫，我完全冇 care 過咯。依家3點34啊，哇！半個鐘之後已經見到呢個靚景啦，但係望落去好恐怖咯。我哋係咁樣半行半爬咁樣上嚟㗎，哇！唔知經過咗今日之後，我會唔會愛上爬山呢？暫時嘅結論係唔會嘅。跟住我哋而家就要行路嘅側邊，因為咧中間呢啲位咧太多水啦，跟住咧一踩落去咧就真係泥足深陷，所以咧我哋而家係要行邊邊咯。Checkpoint， 應該係咪 last one 嘅 checkpoint？ 我哋咪差唔多到㗎啦。Once we get out of the woods after, it's okay. 你睇佢 OK。City Girl，City Girl，OK。Let's go，Let's go。大概80%。我估啊70啦。70 OK。我哋要保留翻10% 去呃我哋。OK。我本身今日係咪話咧諗住一邊去爬一邊咧去訪問下 Lena 嘅，但係咧我覺得呢座山嘅困難程度咧好難一邊爬一邊去訪問佢咯。依家咧要真係專心咁樣去爬啦。哇！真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斜到咁噶，我望上去咧係咁噶，極斜，同埋地下咧係長期有一啲咁樣嘅即係小溪咁樣啦，所以好濕咯，地下啲石頭係。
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呢啲小溪真係令到呢個困難程度多好多啊！大家睇我哋下面隻腳，哇！Oh shit！ 好。好似避唔過喎。哦，哇！我哋前面避嚟避去，其實係咪可以唔使避啊？前面，因為最後隻腳都係會咁咯。哦。對鞋係咪可以報銷啊？應該要認真。你踩咗我隻腳。係佢咯。我哋避嚟避去，最後都係唔小心被隊友踩咗一腳嘅。咁喺大家陪住我行呢段路上山嘅時候咧，都有少少感想同大家講一講嘅。之前咧都有見到啲觀眾留言問我點解去非洲啦，係咪即係攞苦嚟辛咁樣咧？咁我今日條片咧仲要無啦啦就去行山添。其實係嘅，我都問過自己點解要特登走去咁遠，即係明明可以好舒服咁樣住一啲好城市嘅地方啊，日日嘆住冷氣啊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呢啲所有嘢都係體驗咯。我唔會因為覺得你想要一個好舒服嘅人生而批判你，我亦都唔會因為覺得你要走去非洲做無國界醫生、做義工而覺得你係攞苦嚟辛、揾笨咁樣。因為呢啲都係我哋每一個人自己想要嘅體驗咯。成日都聽到有啲人講 enjoy life， 但係我覺得 enjoy 咧唔一定係酒店泳池度打卡，唔一定要去啲高級餐廳度食嘢。呢啲先叫做 enjoy life 咯。有陣時其實出一身汗，然後同朋友傾下偈，成腳泥咁樣，我覺得都可以係叫做 enjoy life 咯。因為唔 enjoy 其實好取決於我自己點樣諗咯。同埋呢度都想同大家講一講我對於旅居嘅一個睇法啦。咁我對於我自己嘅呢個旅居計劃呢，我係覺得我唔係去 enjoy 或者去享受去度假咁樣咯。我會覺得我自己係想去體驗多啲咯。我想趁住依家自己有一個身體健康、行得走得嘅時候，去體驗多啲呢個世界，去望下、感受下唔同嘅文化咁樣咯。因為我覺得咧，有陣時人咧係要體驗過咩叫唔好或者比較辛苦嘅體驗咧，其實先會珍惜翻自己本身擁有緊嘅嘢咯。喺呢個旅居嘅過程當中咧，其實見到好多觀眾咧都好羨慕我啦，但係其實咧我都有好多壓力啦，例如我冇咗好多工作嘅機會啦，因為我已經唔喺香港，唔喺澳門，我嘅收入咧亦都係即係大減啦。咁我嘅支出咧只會增加喎，因為有機票啦、Airbnb 啦，咁仲有好多唔同嘅居馬費啊，一啲意想唔到嘅費用咧都會喺旅居度出現㗎。但係咧我都完全唔會怨同埋冇後悔做咗呢個決定咯，因為我覺得呢條路係我自己要揀嘅，我自己要體驗嘅。咁點解你要 judge 翻當初做呢個決定嘅自己呢？就好似今次行呢座山咁樣啦，雖然真係好辛苦，但係我覺得我喺行嘅過程當中呢，我覺得自己一步一步咁樣克服啦，一步一步咁樣行呢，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咯。我都好開心可以同 Lena 同埋 JB 去建立呢個小回憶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強灌雞湯時間呢，就嚟到呢度，我哋繼續去翻現場。呢個辛苦環節啦，係衝刺啦，衝刺啦！啊！我哋終於踩到啲乾嘅地下啦！哇！好似踩屎咁樣食嘅，揸咗邊喎，成個側邊都係。
Cheers, yeah。嗯。上攰嘅時候咧，即係食咩都好好食啊！呢一個生果咧，應該係我嚟做毛里求斯之後食過覺得最好食嘅生果。然後我哋好快就要落山啦，因為準備日落啊！我哋希望可以入黑前就可以落到去。本身咧，我哋都知道落山咧應該係會比較難嘅，但係估唔到落山係難過上山咁多咯。因為條路咧係非常斜之餘咧，仲要又濕又跣又多泥啦，一唔小心就會撲親。大家利是一個唔好彩，仲會跌落萬丈深淵，所以我哋落去嘅時候咧，真係非常之小心。依家，哇！冇 OK， 真係好跣啊啲泥。我哋長期咧都要咁樣捉住少少呢啲樹枝咧去支撐自己。我咧俾樹枝救咗超多次咯，已經。啱啱落去嘅時候咧，佢係好跣，所以咧我哋基本上每行一步咧都要捉住啲樹枝，等自己如果真係差啲跣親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掹住佢哋咯。依家嘅時間咧已經係5點半啦，即係我哋行咗2個半鐘啦，仲未落到一半咯，所以我哋而家要加緊腳步。但係咧，因為落去嘅時候咧太跣啦，所以咧我哋要更加謹慎咯，因為啲路咧其實都幾斜同埋崎嶇嘅。咁即係可以見到你掙扎嘅樣子喎，而家。見到。好啦，唔該晒。逐漸黑啦，個天都希望我哋喺入夜之前可以翻到落去啦。如果唔係，真係好難搞。哦，有電筒，太好啦！然後呢邊日落之後超快就天黑啦。我哋已經去到全黑嘅狀態啦！依家如果依家唔用電筒照明嘅話咧，係全黑咯。而且因為咧，我哋而家又用呢個照明燈啦，咁所以咧啲蟲咧都會飛過嚟我哋呢個有光嘅地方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冇用燈嘅時候就係咁咯，用咗燈就會好啲咯。睇個分別。Fuck！ 我哋快啲加緊腳步。我真係唔得啦，你哋咧 ？Are you okay？ 唔得都要得啦。你得唔得？得。OK。OK。喺呢個咁黑嘅狀況咧，其實我哋淨係用電筒去照明咧，都真係唔係咁安全㗎。因為佢嗰條路咧唔係普通平地或者斜路嘅路咯，而係全部都係用碎石堆砌出嚟嘅路，所以一唔小心咧都係好易拗柴啊或者撲親咁樣。咁所以我哋都要慢慢咁碌落去。正當我以為就係行完啦，跟住咧突然間又出現咗一條小溪。我見到下面仲有一條小溪。但係起碼依家已經唔係石頭嘅路啦，我覺得。起碼我哋唔會撲先。係啊，起碼唔驚唔擔心無啦啦撲親先。最後歷時3個半鐘，我哋終於行完啦，耶！我哋終於返到嚟啦，耶！你而家得唔得啊？太陽光滿面我哋係嘛？ OK，都冇辦法啦，我哋已經係難民嘅狀態啦。而家我哋已經落到嚟停車場啦，咁我哋都要靠呢個打光先打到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係咁嘅。係啦，所以我哋一定要靠呢個打光。好，我哋不如講一講我哋兩個beginner 嘅感想先啦。同埋咧，本身今日 opening 嘅時候，我咪話諗住同阿 Lena 一邊去行山，一邊訪問佢呢度在地嘅感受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實在太困難，大家都 feel 到我哋呢個辛苦嘅程度，咁所以我哋真係冇辦法傾偈。同埋我哋上去又要即刻落翻嚟，因為如果唔係唔夠時間啊。我哋可能10點都未必落到嚟咯。係啦，因為之後咧我都會同 Lena 有一條片係出街，佢會帶我去佢中意嘅地方啦。咁所以到時再慢慢訪問佢。點啊？你覺得呢一座山？假嘅唔係 beginner。唔係 beginner，我覺得10分難嘅話咧，對於 beginner 嚟講係有8分難，因為其實我覺得上去咧已經幾難，上去已經有6、7分難。真正嘅大路係落嚟咯。我哋應該撲咗3次或者4次。係啊，但係真係好彩就係JB 喺度，因為 JB 係一個即係佢好有經驗嘅童軍係啦，咁所以佢好多時都可以帶領我哋行邊條路啊。啱啊，好驚險就我差啲撲親，我差啲頭落地咧，佢即刻衝嚟接我，佢真係身手好敏捷。你下半身嘅安全咧 OK 嘅 OK。但係應該唔會再行第2次山。
行。我都係，呢個真係一次體驗就有，即係我就知道我哋要行啲再 beginner 啲 BB 山。香港嗰啲咯。係咯，呢度嘅應該都冇乜，全部都要手腳並用或者係捉住條繩爬上去。大家嚟到無厘頭斯咧行山，你除非你係一個比較專業嘅行山人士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好似我哋 beginner 嘅話就唔好諗啦，真係唔好幻想，唔好幻想。咁但係我都覺得我哋今日兩個第一次爬無厘頭斯嘅山嚟講咧，都算係大成功嘅。好啦，佢阿 JB 幫我哋拎住個 camera， 佢咁啊。兩個渣。佢心諗垃圾。OK， 咁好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記得 CLS 啊，同埋咧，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多關於無厘頭斯嘅資訊咧，都可以 follow Lina 㗎。佢嘅 IG 咧就係無啦啦 dot Mauritius。可能10年先 update 一次。係啦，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 follow 佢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即刻影我，你歧視我啊！我已經污糟完再乾淨翻啦，你快啲帶我去廁所洗翻隻手啦！我而家連外套都剝埋嚟，因為真係好污糟。我想講頭先咧 ，Lina 同埋 JB 佢哋咧就車咗我過嚟附近嘅商場啦，因為我男朋友喺附近嘅商場度等緊我啦。跟住我男朋友見到我之後咧，佢見到我隻腳咁樣啦，即刻拎部手機出嚟影我，佢好歧視我咯。我哋本身話去啲餐廳食㗎嘛，跟住佢就話都係唔好入啲餐廳食啦。我去買啲嘢食，我哋翻屋企食啦咁樣。佢覺得我係佢隔離好丟佢㗎，已經唔同我行㗎啦。依家仲要咁樣歧視我、嫌棄我。好好啊，仲幫我擦鞋。你係咪真正嘅擦鞋仔啊？而家？冇啊！唔知點解望極佢咁近都仲係好遠咯。但係呢度真係好靚，好靚，好靚咯〜